大哥，你係邊度翻嚟㗎？我就喺瑞典斯德哥爾摩斯德哥爾摩啊？係啊喺嗰度生活咗幾多年啊50年。 50年啊！我本身就係香港新界人，香港新界人。因為我細個嗰陣就跟爸爸去英國，係跟住爸爸就去瑞典，跟住就我就跟埋去瑞典，跟住落地生根啦。咁啊，我太太又係中國人，個仔又有，孫都有㗎啦。哇！咁你哋喺瑞典係喺屋企係講英文啊、瑞典話定係講咩話？即係咁樣，我就喺屋企咧就堅持啲，就我哋啲細路咧要講翻廣東話。咁我個仔而家都超過40幾歲㗎啦，個女又30幾歲啦，哥哥同個妹咧都係講廣東話喺屋企，都係講廣東話。但係佢一出街同佢啲朋友就講翻瑞典話，因為佢喺瑞典土生土長㗎嘛。哦呀，即係佢而家都係識講廣東話嘅。冇問題嘅，好標準添。大哥，你係邊度人啊？我係嚟自法國嘅，嚟自法國嘅。我就旅居法國45年嘅啦都。法國邊個城市啊？巴黎。巴黎。你本身係邊度人啊？我本身咧係越南華僑。越南華僑啊？係1975年就移民咗過去法國。哦。係。咁你嘅越南華僑，你嘅祖籍地係廣東邊？我祖籍係番禺嘅。係番禺嘅。番禺。哦。咁喺法國咧，你同屋企人咧係講乜嘢語言嘅？我喺屋企全部講晒廣東話嘅。你太太包括我啲孫，我啲孫雖然佢就講唔識講，但係識聽。孫喺法國，但係都識聽廣東話嘅。聽，但係我哋同佢講，佢聽晒，但係覆我哋啊，覆翻法文。哇！即係伴住係咪啊 ？Max 係咪？好勁啊！好勁啊！咁仔女咧就全部都係講晒廣東話啦。即係仔女喺法國大㗎啦，都係。哇！咁就即係喺嗰度3代㗎啦，我有室㗎啦，曾孫。你有曾孫㗎？咁啊4代㗎啦，加埋。